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金融豪宅嘅 Henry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呢，就喺廣播道寶能閣2座底層 H 室，實用面積有440尺嘅兩房單位加間細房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睇下。首先喺我哋一入到門口嘅右手邊，咁就係廚房啦。咁廚房做咗一個明火煮食，同埋好多嘅收納空間。咁然後我哋再睇下客飯廳先，客飯廳同樣都係方方正正，而且呢度仲有啲長櫃，都係擺放收納嘅空間嚟嘅。可以見到其實呢一度嘅透光度真係非常之好，而且係坐向東南邊嘅。咁然後喺我影住呢一間房呢，就係業主改造成一間嘅小朋友房。然後我哋直行右手邊，咁就係其中一間睡房啦，同樣都係方正嘅設計，咁就容易擺放家私。都係東南邊嘅窗口。咁然後喺兩間房嘅中間就係洗手間，咁洗手間配備一個旗杆。然之後我哋再睇睡房，咁同樣兩間睡房都係方方正正，望到東南邊嘅。